大家好，我係 Miss Lily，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好耐冇見啦，咁大家都見到我新 setting 啦，係因為我搬咗屋之後呢，完全係未 set up 好任何嘅電腦啊，或者係任何拍片啊嘅 setting 啦。咁終於上次拍片係幾個月之前嘅事啦，咁終於咧可以咧再拍片啦。咁今日咧其實咧我特登咧就係我話我今個 weekend 咧就一定要完成呢一個 video 咧，就係因為有一個 fans 啦，或者係一個聽眾或者觀眾啦，咁就話希望咧我可以咧答呢一條問題咧，就係話咧加拿大嘅 IB 咧係值唔值得讀啦，同埋咧拆解呢一個加拿大嘅公立中學嘅 IB 課程嘅。咁首先啦，好多人以為 IB 嘅話咧，因為喺香港咧IB 或者喺其他地方啦 IB 通常咧都會係一啲即係國際學校啊，或者係一啲私立嘅學校啊，或者係一啲直資嘅學校啊，先至會有一啲咁嘅 IB 嘅課程啦。咁但係其實喺加拿大咧好多嘅 IB 學校咧其實係公立嘅學校嚟嘅。咁當然啦，私立嘅學校咧都係有 IB 課程嘅，唔係間間都有，但係IB 課程係私立同公立都有。咁但係大部分嘅咧都係喺公立嘅。咁所以其實咧公立嘅學校咧都係可以讀 IB 嘅。咁但係無論你喺邊一個省讀呢一個公立嘅學校嘅 IB 都好啦，學生咧都係仍然咧都係要讀呢一個省嘅課程嘅。意思即係話咧，佢仍然都係需要去完成呢一個省嗰個教育局嗰個畢業嘅要求咧，佢先至可以叫做 high school 畢業啦。咁同時咧，佢亦都會得到唔淨止係 IB 嗰個 diploma 啦，咁但係同時佢哋都可以得到呢一個省嘅嗰個高中嘅文憑啦。咁所以如果一個學生喺加拿大讀 IB 嘅話咧，佢哋咧係會係 IB 啦同埋省嘅即係省嘅 high school diploma 咧，佢哋係同時間咁進行嘅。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好多家長就會開始擔心啦，就係話哇咁咪好忙咯，話兩個同時進行喎，同埋有好多家長都會問話IB 係咪就係適合一啲即係 gifted student， 係咪即係資優嘅學生先至會走去讀 IB 啊？或者係有好多家長都會問話讀 IB 係咪對加拿大嘅大學嘅升學咧係真係有幫助嘅？咁今日我拍呢一條片咧就唔係話宣傳 IB 啦，亦都唔會話去貶低 IB 嘅，我係希望可以俾一啲資訊啦或者分析俾大家啦。咁喺大家有一個資源嘅充足之下咧，去諗究竟自己或者係學生係咪適合去選擇呢一個 IB 咧？咁喺一開始咧，我哋會先講下乜嘢係 IB 先啦。咁我唔會講得太詳盡嘅，因為我之前咧都拍過一條片咧，係講話乜嘢係 IB 啦。咁大家都可以睇翻我拍過嘅片啦。咁我亦都會 link 翻喺 description 入面嘅。咁不過簡單嚟講咧，IB 咧就係一個國際認可嘅課程嘅體系啦，即係課程嘅 system 啦。咁其實唔係話特別話我設計一個 IB 出嚟，其實呢一個課程嘅體系咧，就等於好似即係 Canadian system、Ontario system 或者係 UK system。如果你將 IB 當係一個地區咁樣諗嘅話咧，其實咧佢就係等於一個地區嘅體系。咁只不過係 IB 冇屬於係任何一個地區啦，咁變咗佢嘅國際嘅認受性就會多咗，因為佢喺唔同嘅地方、唔同嘅國家都有啦。咁但係佢比較重視嘅係乜嘢咧？佢係重視咧批判思考啦，佢係重視寫作能力啦，佢係重視研究嘅能力啦、自主學習啦，同埋時間管理嘅。所以佢唔係話特別要將一啲嘢整得難啲或者易啲啦。佢最主要成個呢一個 system IB 呢一個課程嘅 system 咧，就係希望可以將個 focus 係擺落去個 skills 嗰度，即係我頭先講嘅一啲 skills 啦。咁喺入面咧由 K to 12，即係由幼稚園到 Grade 12咧，係一個全面嘅13年嘅體系嘅。咁所以變咗咧，如果我哋喺我哋成日講話 IB 嘅話咧，其實 IB 咧我哋而家我哋成日講嗰啲 graduation 嘅 IB graduation 啊，或者 IB 嘅 diploma 咧，其實咧我哋就係 focus 喺最後尾嗰2年就係 IB diploma program 啦，就係 Grade 11同埋 Grade 12嘅。咁喺呢2年入面咧，啲學生就會讀6科唔同嘅科目啦。咁然後咧仲有一個叫 extended essay 啦，同埋要做一個150個鐘頭嘅 class hours 啦，同埋咧有一個 TOK 嘅。我唔會講得太詳盡，因為我已經有片係已經講過噶啦。咁但係我想講話喺 IB 喺加拿大嘅公立高中咧係點樣運作嘅。咁當然啦因為我哋成日講嘅 IB 嗰個 diploma program， 其實我哋都係 focus 喺最後尾嗰2年啦。咁喺加拿大就係 Grade 11同 Grade 12啦。咁所以其實就算一個學生話佢哋喺公立學校讀 IB 咁樣啦，其實佢未去到11年班咧，都係未正式話入去 IB 嘅。咁好多家長就會喺度話咩啊？我個學生Grade 9即係喺安省咁樣 ，Grade 9就入咗 IB 啦，或者係喺 Alberta 就話Grade 10就入咗 IB 啦咁樣。咁其實正式嚟講咧，大部分嘅高中啦，都係淨係 offer 個 diploma
diploma program 淨係最後尾嗰2年嘅啫。如果話之前譬如話 MYP 即係 middle years program， 即係譬如 grade 9、grade 10都 offer IB 嘅話咧，我諗我10隻手指啦，加埋可能未必加埋我10隻腳趾咧，都可以數得晒有啲咩學校係會 offer 11年班之前嘅 IB 嘅。咁所以如果一個學生啦，譬如話佢入咗一間 high school， 然後佢入咗去所謂嘅 IB program 啦，咁其實佢 grade 9同 grade 10或者係 Alberta 嘅 grade 10、PEI 嘅 grade 10，咁其實佢哋係做乜嘢嘅咧？佢哋咧通常咧就叫佢做一啲叫做 pre-IB 或者 IB preparation 或者叫 DP preparation， 總之係 preparation program 咁樣啦。咁所以未去到 grade 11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會係一個咁嘅 preparation program 啦。咁我之前咧係喺即係學校係有 run 呢個 IB 啦。咁其實 IBO 即係 IB 本身嘅 organisation 咧係唔係太中意我哋叫佢做 pre-IB program 嘅。雖然有好多學校都係叫佢做 pre-IB program 啦，但係其實本身 IB 係唔係咁中意我哋叫佢做 pre-IB， 因為如果叫佢做 pre-IB 嘅話，即係咪幼稚園之前咧咁樣？咁佢哋比較 prefer 我哋叫佢做即係 DP preparation program 啊，或者 pre-DP program 啊，即係諸如此類啦。咁但係你要諗下。如果一個學生當佢安省咁計啦，咁佢可能由9年班就入去 high school 啦，跟住入去11年班嘅時候就入去個 program。咁其實呢啲學生咧，每一次入 high school， 無論你係邊一個省都好啦，其實佢哋要適應2次嘅 transition 嘅。一次就係入 high school 嗰陣時啦，即係譬如話 Ontario 或者係BC 咁，佢哋就 grade 9，佢哋要適應一次入去一個high school 啦。跟住到11年班嘅時候咧，佢哋又要適應多次去入去呢一個 IB 嘅 DP program 啦。咁所以其實咧，如果我哋喺度睇話，即係如果唔係讀 IB 嘅學生嘅話咧，佢哋可能淨係一次嘅 transition， 即係可能入咗去 high school， 跟住佢哋適應咗之後咧，就可以完全去到佢哋 grade 12啦。咁但係 IB 嘅學生就唔同啦，佢哋可能要入咗個 high school 適應咗一次之後，又再適應第2次。咁所以變咗，如果話喺IB 喺加拿大嘅公立高中嘅話咧，佢哋係好需要一啲適應能力好強嘅學生啦，因為你要 transition 2次，其實係好辛苦嘅。咁所以變咗咧，適應能力強嘅學生咧，通常咧都會係容易啲喺呢一個 IB program 嗰度咧去 flourish 啊，即係做得好嘅。咁有陣時咧，有啲學生就或者有啲家長就聽到一啲叫做 IB drop out 啦。咁其實我就唔係咁中意用一個 drop out 呢個字嘅，咁就好似講到人哋失敗咁樣。咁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候咧，有啲家長或者學生啦，咁個學生入咗去 grade 9、grade 10，然後去到 grade 11嘅時候咧，佢哋就覺得我唔想再去即係 transition 多次，我唔想再去適應多一次，咁佢哋就決定唔入呢一個 IB program， 就繼續留翻喺佢哋嗰個省個 program 入面啦。咁其實咧，呢啲人係大有人在嘅。其實大部分嘅原因都係唔想適應多一次嘅啫。因為我可以咁樣講啦，省嘅 program 即係 grade 9、grade 10，就算我哋點樣叫佢做 preparation program 又好，DP 即係 pre-DP 又好，pre-IB 又好，乜嘢都好啦。其實嗰個 transition 點樣都好，由 grade 10去到 IB、DP program 嘅話咧，其實咧都係大嘅。咁有好多時候有啲學生佢可能覺得自己個心態未準備好啦，咁所以佢亦都未必會真係選擇去 enter 呢一個 grade 11 program 嘅，即係 grade 11嘅 IB program 嘅。咁喺呢個公立高中入面，咁如果佢有 IB program 嘅話，咁通常啲老師係咩人咧？咁通常啲老師咧就唔係特登係 IB 老師嘅，佢哋唔會特登專門去請呢一個 IB 老師嘅。咁通常都係喺嗰個學校入面啦，有啲老師啦。咁然後佢本身係已經嗰個省嘅註冊老師啦，咁然後佢已經好熟呢一個課程啦，咁然後咧之後再去 train 佢哋變成一個 IB 嘅老師，咁變咗好多時候啲老師咧都係又教 IB 又教即係省嘅，即係譬如好似我之前教 IB Chem 咁樣，我以前我間學校我係教 IB Chem 嘅，我係可能有一半嘅時間係教緊 IB Chem 啦，咁有另外一半時間咧其實我係教緊 Ontario Chemistry 嘅，咁變咗啲老師就唔係話特登我請個 IB 老師翻嚟，通常都係本身就係已經係嗰間學校原有嘅老師。然後再將佢 train 做一個 IB 嘅老師嘅，咁變咗如果係咁樣嘅話咧，does that mean 嗰個學生係要去做雙倍嘅工作咧？因為你又要讀 IB 啦，跟住又要去符合呢一個省嘅要求啦。咁通常都唔會嘅，咁大部分嘅公立嘅學校咧都知道，哇！如果唔係所有嘢都要做 double， 咁啲學生咪好辛苦咯。咁通常都唔會嘅，咁通常啲學校咧佢 run 嘅時候啦，每一間學校都有少少唔同，每一個教育局亦都有少少唔同啦。但係佢大部分 run 嘅時間咧都係用翻IB 嚟去做一個主線，即係就算上堂嘅時候都會教 IB 嘅
嘢比較多，因為通常 IB 嘅嘢比較多少少，咁所以變咗咧你通常 meet 得到 IB 嗰個 standard 咧，通常都會 meet 得到省嗰個 standard 嘅。咁但係你 meet 得到省嘅 standard 咧，又未必可以真係 meet 到嗰個 IB 嘅 standard 喎。咁所以通常咧都係用跟翻 IB 嚟做主線，然後咧當你剔晒 IB 嗰啲即係格仔嘅時候咧，同時間咧其實你已經剔晒省嗰個格仔噶啦。咁當然啦，因為 IB 係多少少嘢啦，咁就變咗其實係多啲嘢嘅。咁但係仍然都係唔需要話做 double，又要做省嘅嘢，又要做 IB 嘅嘢去 meet 兩個嘅 standard 嘅。咁下一條問題就係有好多家長就會問話 IB 對加拿大嘅大學升學有冇幫助呢？咁有好多家長就會認為咧 IB 咧就等於呢一個保證入大學嘅通行證啦，尤其是一啲好爭得好勁嘅 program 啦。咁但係其實 IB 咧對加拿大嘅大學升學咧係冇咩直接嘅幫助嘅。就算無論啲家長點樣去同我講話會唔會即係有幫助啊乜嘢，我仍然每一次都係咁樣講，就係話冇直接嘅幫助。咁點解會話冇直接嘅幫助呢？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咧，啲學生啦，因為佢係畢業嘅時候，佢哋係 fulfill 晒兩個嘅 diploma 啦，佢哋 fulfill IB 嘅 diploma 啦，佢哋亦都 fulfill 呢一個即係佢哋本身個省嘅 diploma 啦。咁大部分嘅即係學生，如果佢哋去報大學嘅時候，特別係加拿大嘅大學嘅話咧，其實佢哋咧報嘅時候都會用翻佢哋省嗰個高中文憑去報大學咧，多於係用 IB 去報大學嘅。所以如果嗰個學生係留翻喺加拿大讀書嘅，即係加拿大嘅大學嘅話咧，基本上咧佢哋用 IB 大學 diploma 嘅即係機會率咧係極低嘅。所以變咗你話 IB 係咪對佢哋直接有啲咩幫助咧？係冇，因為佢哋都係用翻呢一個省嘅高中嘅文憑去報大學啦。咁但係有好多時候你就會見到，喂，但係有好多嘅 IB 學生都可以去到一啲好好嘅大學嘅 program 啦。譬如我有好多學生都係喺 Waterloo Engineering 或者 Waterloo CS 啦，因為即係我之前嗰啲學生啦嚇。咁然後我啲學生話俾我聽，佢哋去到 Waterloo Engineering、Waterloo CS 即係呢啲爭得咁勁嘅 program，佢哋入面都見到好多 IB 嘅學生啦，包括我自己老公 TC 山，佢都係 Waterloo Engineering 嘅。講緊佢10幾年前嘅事嘅時候，都係見到好多 IB 嘅學生嘅。咁由另外一啲好多IB 學生嘅，譬如 McMaster Health Science 啦，我有個學生入咗去之後，佢同我講話，差唔多80%嘅學生，即係佢自己嘅統計啦，唔係官方嘅統計啦，都係即係本身係讀 IB 嘅。咁由我聽過好多，譬如 Q Commerce，即係Queen's Commerce 啊，或者係Western Ivy 嘅 AEO，通常都會有好多 IB 嘅學生。咁你就話喂 Miss Lily，你唔係講話冇直接嘅幫助，咁點解呢啲爭得咁勁嘅 program 有咁多 IB 嘅學生咧？因為係好着重於呢一個大學，佢而家係喺尤其是呢啲咁嘅 competitive program 入面咧，佢哋嘅收生嘅方法嘅。因為好多呢一啲 program 咧，佢哋都唔係淨係睇分數啦。咁當然分數係好重要，但係佢亦都唔係淨係睇分數。好多咧，佢哋都會有一份叫 supplementary application 嘅。咁佢哋個 supplementary application 可以係寫作啦，可以係一個 video interview 啦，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嘅。但係好多時候個 supplementary application 咧，都係好着重於寫作嘅能力啦，即係如果要寫嘢嘅話，或者係批判思考啦，或者係一啲研究嘅能力嘅。咁我之前都啱啱講過啦，就係話IB 佢本身就好着重批判思考，好着重寫作能力，咁就變咗IB 即係讀 IB 嘅學生，即係同時喺又讀省嘅省嘅文憑啦，再加埋 IB 文憑同時間讀嘅學生，佢哋有啲咩嘅優勢咧？唔係因為佢哋可能讀得叻啲，或者係讀得啲某一科嘅佔嘅優勢啦，係講緊話佢哋攞到嘅 training 係唔同嘅。因為即係好似我成日都話，如果IB 你可以睇咗佢好似一個 gym membership 咁樣，即係你可以自己做運動，然後去減肥啊、操肌都得。但係同一時間你亦都可以去一個 gym 度請一個 personal trainer 咁樣。咁然後去 IB 就等於好似你自己簽咗一個 gym membership 咁，然後你就去咗一個唔同嘅訓練方式咁樣啦。咁但係本身話自己喺屋企做運動操肌嘅嗰啲人係咪都即係會唔會好似冇咁優勢咧？又唔會，佢哋仍然都係有佢哋自己嘅方法。但係喺 IB 嚟講，佢哋係一個特別嘅方法去訓練呢一個批判思考、寫作能力、研究能力。所以就說話冇一個直接嘅幫助，即係唔會話因為你係 IB 所以大學會請即係收你。但係喺 supplementary application 係真係有一啲優勢嘅，因為即係你有呢啲咁嘅 skills 啊嘛。咁所以變咗 IB 嘅學生會更加容易去運用呢一啲咁嘅 skills， 就變咗會有高啲嘅機會率去呢一啲比較 competitive 嘅 program 啦。咁如果我講得咁好，咁係咪乜嘢學生都適合讀即係 IBDP 嘅咧？即係講緊話喺加拿大啦，我唔可以講話全世界啦。咁但係我應該咁樣講啦，基本上咧
IB 佢本身個設計咧就係所有人都係應該適合嘅，即係等於所有人都可以走去 sign up 一個 gym membership 一樣啫嘛，即係你唔會話有啲人係可以去 sign up gym membership， 有啲人係唔可以噶嘛。咁即係所以佢唔係一個資優生嘅 program， 即係佢唔係一個 gifted program。反而其實有陣時咧，有啲資優生咧未必喺 IB 做得咁好，但係亦都有一啲唔係話成績最好嘅學生咧，佢哋咧喺 IB 度都做得好好嘅喎。咁所以究竟 IB 係適合一啲乜嘢嘅學生咧？咁我唔可能話適合一個種類嘅學生啦，咁但係我會話比較容易適應 IB Diploma Program 嘅學生咧，通常都會有一啲咁嘅 qualities 啊。一就係佢哋好有好奇心嘅，而且佢哋係好中意學習嘅，即係每樣嘢都好中意尋根究底啊，中意問嘢啊咁樣嘅。咁另外啦，佢哋係通常都會肯願意去花時間、花 energy 去追尋知識、肯努力嘅人嚟嘅。咁然後另外一樣咧就係佢哋比較主動去尋求幫助，因為有啲學生咧佢哋係就算佢哋 struggle 緊啦，佢哋都唔會問，亦都唔會即係走去揾人去幫手，無論係問老師又好、同學又好、邊個都好啦，佢哋唔會主動去尋求幫助嘅，咁就可能未必咁容易適應啦。咁然後有比較容易適應嘅學生，包括埋一啲有基本嘅自律嘅學生啦，即係如果佢哋係樣樣嘢都 all over the place 嘅話，咁就未必會容易咁去適應啦。咁由呢一個咧係我自己加嘅最後尾啦，係我自己嘅 personal opinion 啦。我覺得咧面皮比較厚啲嘅學生咧，通常都會容易適應啲嘅。咁你就會話乜嘢面皮厚啊？即係你咁樣講嘢嘅。咁其實咧我嘅意思就係話咧，通常咧有啲學生咧係面皮薄啲嘅，即係佢唔。即係佢可能少少挫折都係承受唔到啊！即係會覺得會自己喺自己個漩渦入面就喺度諗啊，我真係蠢啊！即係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啦。咁通常面皮比較厚嗰啲學生咧，佢哋就會即係遇到一啲失敗嘅時候咧，佢哋唔會將自己個 failure 擺落去佢哋個失敗度，佢只會話哦，錯咪錯咯，我改咗咪得咯，或者係錯咪錯咯，我諗一個方法去再去做一個好啲嘅。咁通常呢一啲面皮比較厚啲嘅學生咧，通常都會容易適應 IB， 而且讀得開心啲嘅學生嘅。咁相反啦，都會有一啲學生會讀得比較辛苦啦。譬如話好似我講話，即係對一啲失敗係好恐懼嘅，即係完全係接受唔到失敗，而且係冇一個調適嘅能力嘅。即係如果佢有失敗，佢係一路喺自己個漩渦入面係唔會走翻出嚟嗰啲咧，咁佢喺 IB 就會讀得好辛苦啦。咁通常完美主義好明顯嘅學生都會比較辛苦啲，因為佢哋樣樣嘢都要追求完美嘅，即係好似同嗰個對失敗恐懼係有相關嘅，就係佢會自己陷入佢哋個自己嘅漩渦入面啦。本身冇乜 coping strategy 嘅學生，即係話如果佢哋唔開心，佢哋唔識去點樣去調節自己嘅情緒嘅學生啦，都係會比較辛苦啦，或者係一啲缺乏有效嘅情緒支援嘅，譬如話如果佢哋唔開心，佢哋唔識去揾人去幫手嘅，咁呢一啲都會比較辛苦一啲。咁最後我覺得另外就係話有啲家長啦，佢哋覺得可能 IB 名氣好大，或者甚至係學生覺得 IB 名氣好大，然後佢哋就會為咗個名氣而去入呢一個 IB 嘅話咧，佢哋都會比較辛苦嘅，因為佢哋個心態唔啱啊，即係好似逼住自己去 sign up 個 gym membership， 但係其實佢自己係唔想做 gym 嘅，只不過係覺得個 gym membership 係好出名，所以應該會好好啩咁樣。咁但係去到嘅時候，你咪好辛苦咯。咁所以變咗咧，呢一啲學生咧都會喺呢一個情況之下都會比較辛苦。咁正式嚟講，IB 係設計到係適合任何一個學生嘅，咁但係我會覺得有啲係學生係比較容易去即係開心啲啦讀得，咁有啲學生就會讀得冇咁開心，然後讀得辛苦啲啦。咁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個情況之下係個人嘅抉擇啦，因為佢係同一個性格啊、心態啊都係有啲關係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真係要俾一個建議嘅話咧，即係如果我教咗 IB 到而家14年啦，咁如果你話我真係要俾一個建議嘅話咧，我就會建議話，如果真係開始咗 IB 嘅話咧，咁我就唔會好建議大家就去 drop。咩意思咧？即係話如果你係好似安省咁樣9年班、10年班係可能係個 preparation program， 由11、12年班就係IB 咁樣啦嚇，即係 IBDP 咁樣啦。咁然後如果係真係覺得自己係唔適合嘅話咧，可以喺9年班、10年班 preparation program 之後選擇去唔去進入個 IB 係冇問題嘅。每一次我啲學生就會話：你會唔會咁樣睇低我？我話唔會咁樣。但係如果係真係即係11年班開始咗，咁有啲學生就會話：我讀完11年班我就 drop 㗎啦，我就12年班我就唔讀㗎啦咁樣。咁但係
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你諗下個學生其實係 transition 咗3次嘅，即係佢由 Grade 9入學嘅時候，佢就已經一次適應咗一個 transition 啦，然後由 Grade 10去到 Grade 11，佢又適應多一次 transition 啦，跟住由 Grade 11去到 Grade 12，如果佢話我唔讀 IB 啦，又要 transition 多次，咁變咗佢就會不斷去到適應緊一個新嘅環境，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未必係話最好啊啦，咁但係所以變咗我就會覺得，即係如果真係開始咗嘅話咧，就如果真係話喺非必要嘅情況之下，我都唔會建議 drop 啦。咁但係如果有啲人話我真係覺得我自己係未必個心態啊，或者性格上係適合去開始呢個 IB 嘅 DP，因為你知啦，即係可能我未必係即係有一個好好嘅 coping strategy 嘅咁樣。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就建議唔好開始。咁你不如喺 Grade 10，即係你可以選擇唔入噶嘛，你 Grade 11、Grade 12先至開始噶嘛。咁就喺 Grade 10嘅時候就話我留翻喺省嗰個 program 就可以啦咁樣。咁但係如果轉嚟轉去嘅話，其實亦都唔係對學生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又下一個問題咧，就係話 IB 嘅課程啦，係咪真係忙到一個點，即係忙到係咪真係好勁咁樣啦？咁其實 IB 嘅學生，即係我講 IB，即係講緊 IBDP 啦嚇。咁 IBDP 嘅學生咧，去到 Grade 11、12呢一個時期咧，咁其實咧係真係忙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有校內嘅課程啦，咁佢哋又有 IB 嗰啲 internal assessment，可能一啲研究嘅報告啊、實驗啊，或者一啲寫作啊，咁佢哋亦都會有 extended essay 咁樣啦。咁然後excuse me 唔好意思，有少少感冒，係啦，咁然後咧，佢哋亦都有 TOK 啦，又有 CAS 咁樣。咁其實咧，佢哋好多嘢咧係同時間進行嘅。咁你話同時間進行，但係咁係咪真係好忙？咁就唔係喎，就係如果你睇翻咧，佢哋嗰個工作量咧，其實係唔係好多嘅。即係如果比翻話，你有幾多份功課，然後省即係就咁讀 Ontario program 啊或者 BC program 嗰啲學生咧，我反而覺得係讀翻省嗰個咧係比較係多嘅功課啊，多測驗嘅。咁你就會話咁點解 IB 學生咁忙啊？因為佢哋咧嗰個忙個問題係因為佢哋有同時間有好多個 project 係同時間進行，唔係因為佢多，係因為佢同時進行，所以變咗咧就會有一啲即係 time management 唔係咁好嘅學生咧，佢哋唔識點樣去安排佢哋嘅時間，即係可能有啲嘢重要啲就做咗先咁樣啦。咁然後佢哋唔係好識去規劃自己嗰個2年嘅一個 program 啦，可能佢哋會所有嘢都留翻喺 last minute 先做咁樣，即係佢哋其實係可以有3個月去做一份嘢，佢哋就要留翻起個3個月最後尾嗰2個禮拜先做，但係其實佢有3個月時間做嘅喎，咁所以變咗咧，如果你話淨係計 IB 嗰個 number of items， 即係有幾多嘢做咧，我覺得喺2年嘅情況之下，對比起一個就咁讀省 program 嘅學生咧，我係覺得省 program 嘅學生咧係多啲 items 嘅，咁但係 IB 嘅學生咧，因為佢哋每一份都即係要長時間做啲咧，佢哋個時間規劃做得唔好嘅話咧，佢哋係真係可以忙到係廢寢忘餐嘅。咁但係我有啲學生，我有一個學生咧曾經 IB 嘅，佢係每一日都9點瞓嘅，我都覺得佢好勁。但係佢真係佢個時間嘅管理係真係管理得好好，佢每一個即係好似人哋話齋有冇咁誇張，佢真係每一日安排即係每一個唔同嘅鐘數係做唔同嘅嘢，但係你唔好理佢每一日都係9點鐘瞓覺，係咪？咁所以點解喺呢一個情況之下，有啲學生就會就算佢哋成績好好啦，都會覺得好吃力，就係因為佢哋可能啲嘢會留翻喺 last minute 啊，佢哋個組織能力冇咁強啊。咁但係反之有一啲係未必係最聰明嘅學生啦，但係佢哋組織能力好好咧，佢哋反而咧應付 IB 係應付得好好嘅。我曾經啦有一個佢係一個好高分嘅學生啦，咁然後佢本身去 Grade 10嘅，跟住由咧佢就同我講話，Miss Lily，我 Grade 11我就唔會去 IB 啦，因為佢聽到啲人話 IB 成日啲人唔瞓覺啊，跟住然後冇晒生活啊，冇得玩啊，冇得點樣啊咁樣，咁佢就同我講話，我好想玩㗎，我好想瞓覺㗎，即係就算我高唔高分係一件事，但係同一時間我係好着重我自己嘅 work-life balance 咁樣啦，咁但係最後尾我係即係不斷係咁循循善誘，就勸咗佢去繼續去讀 IB 啦，咁佢最後尾係喺 IB 度畢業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咧，我覺得佢係好特別嘅地方咧，佢真係讀得好輕鬆，我真係未見過一個人讀得好輕鬆，即係 IB 即係輕鬆到咁樣嘅，咁但係因為佢本身一個人咧係好時間分配得好好啦，同埋佢唔係一個好即係過度完美主義嘅人啦，佢面皮都幾厚嘅，即係話失敗咗啊，唔緊要咯，下次再試過咯咁樣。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反而咧佢讀得好輕鬆，即係我未試過見到 IB 學生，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好 extreme 嘅 case 嚟嘅。咁好啦，有啲家長就會問我就話，咁究竟值唔值得讀呢個 IB 咧？咁樣，咁我就覺得喺 IB 咧，佢真正嘅價值咧，如果你話你想
讀 IB 又攞到成績嘅話呢，咁我就覺得唔值得啦。因為 IB 佢本身個真正嘅價值就唔係在於個成績嘅，你可能見到個分數未必話特別高咁樣啦。咁但係亦都可以特別高嘅，有啲學生係真係可以好高嘅。咁我反而覺得 IB 佢個價值係喺佢個學習嘅模式啦，佢個學習嘅深度啦，唔係一啲死記硬背嘅。佢亦都比較重視呢個寫作啊、研究同埋批判思考啦。我覺得喺一個 long run 嚟講，即係長遠嚟講，係對個學生係特別好嘅。咁而且佢亦都好強調呢個時間嘅管理同埋自主嘅能力啦。咁仍然都係啦，即係對一個學生嚟講，長遠嚟講係好嘅。咁由對一啲學生嚟講咧 ，IB 係真係可以培養到佢哋嘅 resilience， 即係佢哋嘅堅韌性嘅。咁但係如果話有一啲學生，即係未必係即係可能佢個情緒管理啊，或者佢本身已經有一啲焦慮或者壓力嘅問題嘅話咧 ，IB 咧就未必真係話即係講到佢咁好咧，但係對呢一啲學生未必係真係咁值得嘅，因為如果佢自己已經唔識去管理自己嘅情緒嘅話咧，其實有可能一個咁即係需要咁多 skills 嘅 program 咧，可能會令到佢哋嗰個焦慮啊或者嘅壓力咧就越嚟越勁啦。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就算 IB 幾有價值都好啦，去 sacrifice 咗自己嘅心理健康嘅話咧，我就覺得唔係好值得嘅。咁我自己咧就冇小朋友啦，咁但係好多有追開我嘅social media 嘅網友都知道我啱啱即係同我嘅先生結咗婚啦。咁然後我哋成日都喺度諗話，即係可能自己有自己嘅小朋友咁樣啦。咁我哋都有講過話，如果我有自己嘅小朋友嘅話咧，我都好希望講緊我都好希望我自己有小朋友去嘗試去試 IB 嘅。咁但係如果當我個小朋友即係講緊10幾年之後啦嚇，我而家連有都未有啦嚇。咁當如果我個小朋友係即係佢去到 grade 10嘅時候，我覺得佢嘅性格未必係好適合去IB， 譬如話一啲即係面皮比較薄啊，然後情緒管理比較差啊咁樣咧，咁我就反而會希望focus 翻喺心理健康方面多過係話 care 唔 care about 呢個 IB 嗰個學習嘅模式或者佢哋嘅價值嘅，所以我都未必會去強求嘅。咁然後有啲家長就話咁除咗 IB 之外有好多其他嘅 program 啦，包括埋 IB 啦，咁我應該去點樣去選擇呢？咁我啱啱都同大家講啦，就係話 IB 我成日都用咗一個即係比喻啦，就係話 IB 就好似一個 gym membership 咁樣啦。咁你 sign up 個 gym membership 唔代表大學一定要收你嘅，即係你 sign up gym membership 唔代表一定係要有一個即係你sign up 咗啫，唔代表你一定減到肥，一定增到肌噶嘛。咁但係個問題係，如果你 sign up 咗，你唔去試過個 gym 嘅話咧，其實你永遠都唔會知道自己係適合定係唔適合嘅，即係好似 Schrodinger's cat 咁樣嘅，即係你唔打開個箱，你永遠都唔知道隻貓係死嘅定係生嘅。咁所以呢一個係冇答案嘅，即係話我係咪應該要揀 IB？ 因為你永遠就係只要入咗去先至會知道話究竟你係適合定係唔適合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決定咗嘅話咧，你就要有一個勇氣去諗話呢一個就係我嘅決定㗎啦。我無論係好定係唔好都好啦，呢一個係我自己嘅決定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對自己嘅決定係冇信心嘅，或者係對如果即係話個 result 係唔好嘅，而你係冇辦法去承受呢一個嘅話咧，咁我情願唔揀個 IB program 可能會好啲，因為 IB program 係真係俾一啲情緒管理或者係壓力大嘅學生咧，係真係讀得好辛苦嘅。我自己睇住14年我都知道嘅。咁所以如果你話作為一個教育工作者嚟講嘅話咧，我會同一個家長或者同一個學生講，你應該 prioritize 你嘅心理健康啦。咁但係即係有陣時少少壓力咧係一個好事嚟嘅，即係如果我哋冇壓力，我哋就唔會學識新嘅嘢啦。咁但係當個少少嘅壓力變成多嘅壓力，咁就係一個問題啦。咁所以乜嘢叫少，乜嘢叫多呢樣嘢咧，亦都係要自己先知嘅。咁所以變咗即係好似我之前咁樣講啦，我真係俾到所有嘅 information。但係最後尾決定權咧，仍然都係喺嗰個學生啦，或者係喺個家長度嘅。咁如果大家咧有啲乜嘢其他嘅問題，關於 IB 嘅問題咧，大家都可以留言嘅。咁我可能會拍片覆啦，亦都可能會喺留言去覆大家嘅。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亦都可以俾一個 like 啦，或者係 subscribe 啦，或者係 share 俾其他嘅人睇嘅。多謝大家。我今日咧個鼻有少少濛濛地，所以如果把聲唔係咁好嘅話咧，咁大家多多包涵啦。多謝大家，拜拜。